唔係直
波左腳啦，仲要私家 Q 都俾埋。好有勢啊！打私家 Q。使搭波頭啊！大力啲係嘛 ？OK。啱㗎。唔係20秒啊！走啊走啊！走入禁區啊！喂，士邦走入去啊！拼咗佢！開射第二下，好波已經繼續。拼出㗎，大佬，我都我驚俾你完㗎啦！搞掂就係嗰個機會咯。大龜公司光仔有嘅，喺度打點啊！好嘅，好向前跑啊！打點啊！有啊！你條波啊！最遠啊，姐啊！睇，中間支場，運！喂，我未約啊！我未約報啦！係佢真係幫佢啊！追左啊！走！幾驚成幾驚實陳馬大佬，教人歌啊！教你啊！我真係死！攞啊！打場我唞咗幾分鐘咋？多位朋友。
都得。喂，翻嚟。睇下豬啊！有。我已經睇住小波。哎呀！追上！好波險！睇波！繼續！好波交！追來啊！有！繼續射多一射！阿媽頭啊！轉去！我先。八豬，阿鋭。喂，翻啦！去晒！仲可以有咩變化咧，大佬？喂，攞波啊喂！去啊！去啊！跌啊！我睇住佢，仲踢出，哇！好易交嘅直線人，唔係嗰條石，開波，俾你激死！俾到空曬，一條直線冇問題啊！唔係講笑嘅，講笑嘅。我知啊，我真係想交俾你，唔得，技術有限。啱啱到位。
真係喎，嗰個跳動，真係覺得唔係好掂喎，我哋因為我哋喺個太嗰個跳動之後就已經太遲發掘到，係啊，應該不得佢停下嚟。係啊，佢真係。喂，大家努力啊！唔知撐邊隊啊！大家努力。好啱啊！好啦，係咁啦，係咁啦，多啊！鬥得仲有機會啊！之後出去就
或者你斬得條。他這個比較明顯啊，應該我諗啊，但係佢話大灣前面真，因為我上香港嘅，應該大概見得埋啊，就唔係其他位置，因為我哋永遠係升翻長遠，我哋呢個可以大嘅。再守得低啲咯。你呢個尖波唔好要啦，我已經叫咗第一個，你要聽你講清。知道。係啊。係啊。我知你一腳清走啦，知道。我對自己好。阿賢過嚟啊，大聲啊！我就話，啱啱個喺入面做位後嗰日佢一定推中。如果你跟起佢啊，咁佢跟開嘅，係咯，你跟唔跟喎？即係跟曬。阿聲啊！喂，阿聲過嚟。我拍都唔拍啦，我係都包位嘅。靠大家啦，我係包位嘅。阿成好啊，阿成。好，我哋打開地方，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不過。朱 Sir 好啊，朱 Sir。朱 Sir，朱 Sir，企到嘅。係嘛？師兄，撐你喎。聽唔到真係撐你。咁嚟睇踢波，跟住玩嘅。睇我隻手出嚟。試到夠啊！縮後啊！縮後啊！縮翻後啊！嚟啦！依時波，依時波。夠啦！先好第一點啊！唔好過。後啲，後啲。追翻，追翻。好波險，3，好多碼，好波險，升咗，好波，俾入，啱啊！俾落，靚啦！生啦！哎呀！
阿賢睇之面，睇之面，好危險！好嘅，阿頭出見啦！好，阿賢睇住先，睇住。對晒，對晒。試圖落翻啲，落翻啲，落翻啲，睇住，睇住，追上，追埋。好嘢！網外定網外嘅佢哋，佢多次先，跟住後做大嘅。唔係喎，開到個網喎，個網咁樣嘅。我幫 Ben 呢場。